炒飯、炒麵、番茄薯仔，真真正正係食齋啊！未停過喎。我一定嘢你不停嚟嘅咩？自助餐嚟噶嘛，抵食啊！優質啊！啲嘢好食，新鮮啊，最緊要新鮮。真係新鮮，同埋啲嘢出到嚟咧仲係熱嘅，即係唔係凍冰冰嗰啲啊，仲係熱嘅。種多，太多啊！你淨係品種多到你。如果你全部食一款啊，根本你係食唔晒，太多款啦，抵食。你話你呢款啊，呢個團幾多錢啊89蚊啊，超值價。十分之好天啊！今日，今日我哋又係一日團。而家啲人咧要求越嚟越高喎，啲團友話喎，一定要食埋夜晚嗰餐喎。我哋今次一日團，我啊揾過晒美味啊、魅力啊、關鍵啊，最後都揾唔到，卒之都係去翻寧華。今日我哋一日團又係包一圍。食埋晚餐，佢話食3餐啊！睇下係咪真係咁抵啦？好啦，齊人就出發。Let's go！ 懵成成咁，66就66就嗌62，懵成成咁。Hello hello， 今朝啊齊人啦，出發啦！真係幾時去都人多。而家啲老餅咧研究緊再培訓計劃。驚你哋，因為啱接女仔啊嘛，佢驚你咪特登叫你。嗱，而家上車有湯包賣啊，多彩滾湯包啊，20蚊一包，睇下有啲咩料先。個服務啊，5G無圖周街賣得到，不過我想執其他嘢啦。好啦，睇下要買唔買啦。牛大力、百福多嘅。好啦，到訂啦，到訂啦，開火串啦，食飯啦，我哋今次係食齋嘅。今次我哋咧就喺呢間食。呢度一入到嚟咧就排隊攞口罩啦，攞飯啦，攞羹啦。攞咗嘢先，地方好大啊，不過攞嘢嘅地方亦都好多。啲餸啊睇落幾新鮮啊，唔錯。得唔得？唔知喎，未食啊，啱啱攞啫喎。攞完之後食，話俾你知，話俾你知，話俾你知。多啲，咦，都好似好多品種，品種好多啊，一個圈喎。一樣有一啲咯，啊？樣樣一啲時候。有南瓜啦，哦呢度俾人攞晒咯。湯啊，哇，苦瓜湯喎。銀耳羹、牛西米露、綠豆沙，呢度就係乾品粥、白粥、白粥。呢度就係麵檔啊啦，呢度係麵檔，中意食乜字咩？中意錄乜就錄乜，我就錄嘢，我係錄呢部機嗰啲嘢。使唔使錄啊？唔使啦，夠啦你。有夠啦，睇下仲有冇其他嘢。呢度咧就有啲菜啊，又有好多包類啦，白糕啦、包啦、花生啦、芝麻卷啦、
生果有芒果啦，兩菜都上得快。好啦，卒之都俾我飽咗嘢食啦，得唔得，偉哥？又係食菇啊？黑埋眼啦，食菇。啲豆腐幾新鮮，啲豆腐新鮮。人太多啦，人太多啦。不過嘢食咧，嘢食方面咧都算係好多嘅，幾新鮮。食嘢講，哇！你4個字食一個啊？係啊，我哋 VIP 嚟㗎嘛。OK 啊？下咗咯。不過啲嘢咧，我上次好似係嚟過嘅，嚟過㗎但係以前呢啲嘢咧就冇咁新鮮，冇咁咩品種喎，啊？好多品種喎佢。啊，品種好多，同埋咧佢出啲嘢咧，你睇啲菜咧好鮮綠啊，新鮮。鮮綠啲苦瓜啊嗰啲嘢，同埋豆腐係出得好靚，唔錯噶，OK 嘅，食齋啫嘛。你品種多嘛？啊，你乜菜都有喺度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幾好。誒阿明哥仲係翻添啊！哇咁快翻添，我第一醃都未醃啊！哇！你兩個好食得喎，兩公婆都好食得喎。今日好啊！食得啊！咁食得嘅你，你好食得，你係喺屋企好食得㗎。食得冇。眨眼就食完啦。呢一餐叫做中規中矩，都唔算中規中矩噶啦，算係幾好噶啦。因為始終係齋，佢品種多，品種多，都點講？就同埋咧，因為可能人多啊，人多咧，所以咧佢嗰啲餐咧就新鮮就回得快，回頭回得快啊！咁啊，啲菜都好綠好正嘅。呢度係純粹食齋嘅，第一餐叫做合格噶啦，合格同幾好。食完出邊啊，肯定有個小賣部嘅，睇下啲嘢。誒嗱，我啲啱你。哎呀，抵橫！俾咩單？好啦好啦，睇完啦，而家叫老陳。睇完買上車。哇，拍晒喺度，價格都係領話嘅喎。上邊咁冇生意啊，嗱聲開間咩市？炒咗佢啦！點知原來冇人喎。唉，人哋上高啲人啊多到咧倒瀉屎咁，下低咧就真係揾隻人睇下都冇。阿聰叔，你同阿聰叔講下。同你傾下。好啦，上車啦，唔好乾晒啦，上車出發。第一個景點啊，就太平手袋廠。虎門太平呢度咧，唔使講噶啦。呢個太平廣場。我喺呢度做嘢咧，都做咗20年啦。犀利啊！係啊，虎門啊嘛。呢啲1978，唔係呢個館係起於1978，係指咩意思？1978年改革開放，由呢一年開始改革開放。我哋國內考試咧，考。睇翻呢度呢個環境咧，十足我幾廿年前喺呢度嗰間廠差唔多樣。以前虎門真係好多廠仔嘅。70個，係接計嘅。哇！買啦！呢啲係呢袋啱啊！賣品嚟嘅。廣州啊！即呢啲啱咩啊？呢啲啱咩啊？我幾貴咯，到時家都仲。最初咧，我都以為呢個館咧，佢又擺啲嘢喺度賣。呢個館原來純粹真係展覽館，冇嘢賣嘅。
咩都假，啊要威，阿明哥仲話想買翻啲 LV 翻去添，點知冇得賣，賣手指，唉，冇得講咋，冇得講。佢哎呀，係咁就行完個太平手袋廠冇咩睇啊，睇翻啲舊戰績嘅啫。而家我哋就上車去第二個景點，唔知邊度啦。上到車先算。 99蚊見唔見到？咁你咧就撳咗呢個先。你睇下啲人啦，無時無刻啊喺度拼多多啦，你睇下拼多多教學。黑色，喂，上車。喂，拼呢度嚟過啦，啱啱上次嚟過，啱上早幾耐啊？一個月前嚟過，係啦，嚟過，一個月前嚟過。上個月先嚟過，冇所謂啦。一日團去得幾遠啦？嚟去嗰啲地方入去睇下啦。人哋喺度聽書，我哋係影相，幾靚啲荔枝，荔枝又靚，香蕉又靚，不過假嘅。温書啊？係啊，我睇下啲糧票啊，睇下啲糧票啊。銀紙呢啲啊，以前嗰啲糧票啦，半市斤啦、3市斤啦，好多人都唔識呢啲嘢嘅。以前啊，買米買肉都靠呢啲噶啦，冇呢啲嘢冇得買啊！得兩條香搭，想食下先。呢就係下午茶啦，下午茶係咪啊？係下午茶。佢話包3餐，呢個就係其中一餐。咩嚟啦？一個葡撻，一個餅，跟住一杯茶，小青金茶。哦，金茶。金茶。呢度啲湯料19蚊包。3餐。你哋上個月咯，上個月咯。係咯，佢話買點啫嘛，你個咁樣食。買花生，我花生我翻蓮塘買。街市啊？但係蓮塘街市唔係喺去呢個咩？南平啊？唔係阿偉哥，我哋去嗰個咩湖啊？天湖路街市。哦，上次我買過，我知我知。天湖路街市嗰度好多花生買㗎嘛。我放晒好平啦，25蚊2斤，係咯。好啊，助長東莞經濟啊！係啊，靠佢啦，靠佢，飲咗佢杯嘢。咁啊嚇，即係有良心啊！呢啲人有良心啊，唔好似你咁啊嗱，冇良心啊，唔買嘢。你買到嘢啊？啊，主持人，買到嘢啦係嘛？我下午茶都係做啲嘢嘅。個下午茶真係要啊，做翻啲出咗眼經濟啊嘛，真係咯。咁你買幾多嘢啊？一袋。一袋，哇，真係好多袋啊！話一大袋。總嚟喎，阿邊好介紹。上一次佢話好我你買啊，係呢個，喂，買嗰啲咩啊？你話加隻蛋嗰啲咩咧？係啊，嗰啲羹咧，食飲晒未啊？仲有2包喺度啊！我又係喎，飲剩2包。打開你。你又買到？其實都唔係嘅，係啊，自己粟米魚。哇，犀利！遊客嚟噶嘛？好啦，我哋又落車啦。我哋今次呢個新景點係嘛？係啊，未嚟過啊呢個位。未嚟過啊，新景點，我哋而家嚟睇下。賞秋香，玩完之後。賞花啫，咩賞秋香啊？而家嚟要睇花，睇下有冇？睇花，哇！呢度真係要俾門票噶喎。佢呢度話佢包門票，睇下有乜嘢咁好睇先。
首先你話導遊費而家收先，我導遊啦嘛，你揸支旗仲唔收導遊費？喂，幾廿個人嚟搏我啊，到時而家收導遊費先，一陣間唔使俾啦，係咪？而家收有8折，而家收8折啊！係你到時你俾一人啊！係啦，各位鴨仔，快啲嚟啦！二路出啊，二路入去，二路出翻嚟。好啦，飛就買咗啦，而家跟住導遊行。我哋入到去之後往左前方，上到半山腰山頭嗰度一影啊，好靚啊！呢度就係百花園繡花球展啦，哦，收門票噶啦。要啊，你下說。好嚟，好啦，入啦。啊，得㗎，冇問題，我喺度。1、2、3。哇，好靚啊！你買啦嘛？幾錢㗎，大佬？香芋百花園，而家正式進入去啦。你睇下啲環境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多繡球花，多數都係繡球花嚟嘅。鮮花長廊，哇！呢度啲繡球靚啊！兩邊都係荷花，超大個荷花池啊！哇！突然間噴嘢，每隔2分鐘噴一次水啊！呢度一辣屋仔，唔知係咪度假用定係咩啦？呢度可以影下相。呢度真係未嚟過嘅。嗱，睇到啦，餐廳就有啦，不過冇開，冇嘢飲。隔離呢度衛生間都乾乾淨淨，冇計啦，收錢啊，梗係乾乾淨淨噶啦。好啦，夠鐘集合啦，有啦，趕住去開餐，下次再嚟過。呢度咧，呢個景區咧，如果係唔收錢嘅咧，肯定爆晒人。但係因為佢收錢，所以冇乜人。仲有一樣嘢，下次咧，即係呢幾個月咧，我唔會再嚟呢度啦，因為天氣熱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天氣熱呢度啊，曬到你隻狗咁啊！而家仲今日陰天仲好啲，如果你真係有太陽出現咧，就頂唔順。所以一次算啦。雖然佢話佢俾錢，唔係喎，你睇而家好多人嚟咗喎。係啊！哇，影結婚婚紗添喎，咬到佢成個膊頭都係蚊爛啊！呢啲肯定啊！好啦，出翻去啦。好。睇完出閘。去廁所，去廁所就上車涼。冇錯啦，呢度又有嘢買啦，出到嚟有嘢買啦。好啦，上車啦。拼多多買芒果點啊？係啊。點啊？如果有難咪可以影翻張相俾佢咯，可以退翻俾佢㗎。係啦。佢買咋？拼多多啊，原來啊，你睇下明哥啊，明哥又喺度講緊啊，幾多錢啊？23個9，9斤，哇，夠啊，夠食啦，9斤。仲話人哋仲話滑爛嘅，壞嘅，退翻錢，可以退翻錢。影翻張相。Very good, very good。哦，今次上樓上。
今餐又係呢度椰子三雞宴，又係永遠都係三隻雞果菜任食。啊！我哋睇下我哋今日幾多人啦？今日我哋幾多人喎？唔該俾個碗我裝份嚟啊！打個招呼啦！碗得滯，側咗啊！唔係寫晒落個爐度，側咗啊！不過要好似仲唔好搞佢。唔係啊，暫時得。點啊？快唔使。點啊？喂，今日我哋食3隻雞喎，食唔食得晒咧？係夠唔夠食啊？夠食，我話夠食，10個都唔俾佢咁做你啦。係咯，好啊，好啊。啊，生細少少得。好啦，嚟啊！哦，相當好，而家睇相當之好。唔真係，如果唔係俾個 like 你啊！阿偉哥，掂晒，又有得食。呢個就係雞鳴啊嗱，認清楚雞鳴。隔離嗰個叫雞。好，開餐。好，唔係嗰啲喂，自己嚟啦，自己嚟啦，啱啱攞啦，三雞宴啊，嚟啦，瓜菜嚟啦，係啊，擺住先啦，係啦，冬瓜。等陣嚟到啦，見到啦，啊，而家等水滾啦。唉，飲杯咧！飲晒㗎，我唔同你飲晒，冇你咁得閒啊！我做嘅啦，幾廿年煮雞經驗啦嗱。係啦，幾廿年啦，我哋收得你過啊嚇，啲雞啲嘢交俾佢唔得㗎啦。如果你唔介意可以放埋肉丸啊，你哋中意啊。用咗好耐熟㗎嘛。係啊，肉丸冇咁易熟㗎，因為中間始終係大粒。等佢蒲頭啊熟啊。啊！呢餐飯食個幾鐘，大家慢慢嚼啊。好，好啊，好啊。啲瓜菜可以加嘅嚇，其他肉就冇啊。啊，滾到嘭嘭聲啊！你唔夠呢度淥耐啲㗎，係啊，淥耐啲。呢啲硬㗎，唔係嗰啲脆嗰啲嚟嘅。係咪？佢都係炸唉，阿明哥話點就點啦，最叻你嘅淥嘢，食得。呢個湯就冇得頂啊，好好飲啊！第隻雞咯，第三隻，第三隻咯，得唔得啊？講啊！一般般啦。哇，點解今次一般般啊？唔係，即係講嗱食嘢就冇乜所，都算係咁㗎啦。得雞我就話普普，即係普普通通啊，唔係冇咩雞味，嗰個雞冇乜雞，始終都係啲雞嘅汁，始終都係硬骨都硬骨嘅，但係佢係啦，呀，普普通咧，你咁個價錢，個價錢我收過啦。收過。啊，食都食到3餐啦。隻雞你去街市買啊？和耳。和耳啊，有和耳，得幾蚊？一樣啊，起碼我8隻蚊佢快啲啊，走啊！捐血啊，捐血啊。哇，死咗咯呀，得啊，得唔得？喎，得㗎啦，有3，啊，你得唔得？冇價錢錯啊！ OK 啊幾人定啊？幾廿蚊39蚊抵唔抵啊？抵啊！好有椰子味啊，唔錯。下次再嚟啦。你買個椰子啊，都要10幾蚊貨啊！嗱，係咪有冇啲仲未計人又係咁平嗰啲？好多嘅。有49蚊都有，我哋上個月嗰團49蚊啫，冇夜晚嗰餐，幾個人？冇夜晚個餐，不過晏晝嗰餐好，晏晝嗰餐晏晝餐好。呢度起碼2個嘢。食飽有咩做？就係咁咯。煲粥得㗎。煲咗下火啊，煲咗下火，下火嘛。係啊，校長，你腎啊！啊！我校長腎啊，厚腎俾你啊嘛，咩唔得得？你話要好肉啲，你老婆唔喺度，你就慳好多。當然啦，呢個係必然嘅。我哋呢啲謹慎型嚟㗎嘛。真係好。行完晒呢啲叫做雜貨啦，咁我哋就差唔多完成行程啦。而家我哋上翻車，跟住就翻深圳啦。而家已經差唔多6點幾噶啦，6點半噶啦。咁啊，今次係1日，佢話即係3餐啦，抵唔抵你哋自己諗啦。不過以89蚊有咁多嘢玩嘅就，我本人就覺得佢係幾抵啦。抵唔抵啊？
超值啦，唔係抵唔抵係值超值。大佬食3餐喎，89蚊，你睇點啊？好啦，last call 啦，抵唔抵？抵唔抵？抵唔抵？你就係問抵嘅，梗係抵啦，就好唔好食咧，就都好食。好啦，完結，我哋最後俾我哋呢佢個椰子真係呢個椰汁味啊！最多嘢講嗰個嚟完成可以到此一遊，冇蝕底嘅，放心啦。團費。團費啊89啦，好啊。Hi，我係 Wilson，多謝收睇，記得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